好，Hello，大家好。咁啊，今日拍埋呢個每週研討會，同大家研討一下有冇啲咩特別嘢要去跟進先。咁啊坦白講咁啊問題大家又唔太多喎，咁啊幾好啊，我覺得，因為就即係證明大家開始上咗軌道啦，開始識揀啦，自己都。咁我哋就實際地入去睇一睇，究竟有啲咩啲咩要留意下就 OK 啦咁樣。咁所以Q&A 嗰度咧就唔太多嘢要去處理啦。咁我哋就睇下咩先啦，我哋一齊睇下呢個大市先啦。我哋睇咗恆指先啦。咁啊，恆指你見到啦，即係之前其實一路都係，其實冇乜特別嘢要 update 嘅，同上一兩個禮拜你見到睇下先嚇。係啦，同上幾個禮拜咧其實係差唔多嘅。嗱，今個禮拜咧啱啱而家開始禮拜一啦。咁而家佢好明顯見到嗱，我哋用周線圖睇睇先啦。周線圖睇到你見到咧，其實咧呢一個禮拜咧就好大嘢咁樣嘣一聲肥咗落去啦。跟住而家係個個禮拜都肥翻升翻晒上嚟嘅。咁而家咧去翻個前頂度啦，即係啱啱呢個前頂挑戰緊呢個前頂。咁所以咧而家呢個就係佢多多少少有少少壓力位咧正常嘅，我覺得合理嘅，即係可能會停一停啊，係好合理嘅一件事情嚟嘅。咁啊，睇下佢究竟會唔會可能有個好少嘅收縮咁樣啦，咁啊跟住等佢可以儲少少力，咁啊整固少少，跟住再向上爆，繼續爆翻上面，咁就會更加好咁樣啦。咁啊當然啦，佢如果佢好勁好夠力嘅話咧，佢直接穿咗個頂，跟住先回調咧，咁啊更勁更靚啦。咁你見到佢而家處於一個就係未衝得穿前頂，跟住又喺個前頂嘅回調緊嗰個位啦。咁而家少少回調嘅，咁你話佢落翻20天、50天線得唔得咧？係得嘅。咁如果佢落翻20天線嘅話咧，咁我覺得係好合理嘅，即係你見到佢就算前面呢一段咧，佢勁都好勁啊，係咪先？勁極咧，佢都要回一回、回一回、回一回咁樣嘅，只係啱啱嗰轉咧，佢後尾就冧翻晒落嚟咁樣啦。咁呢一轉咧，當然啦，我哋嗰陣時就係覺得會唔會係熊市啊咁嗰啲嘅？咁咁喂真係似嘅喎，嗰陣時即係呢度做晒頂啊，跟住升啊升唔穿啊，跟住落嚟熊市係 OK 嘅，係冇問題嘅。咁後尾佢只係佢而家咁樣升翻晒上去，咁我哋又要反翻轉嚟做咗，即係睇法還睇法，做法還做法啦。咁啊睇嗰陣時咧覺得佢熊市啫，後尾佢轉頭咁樣行翻晒上嚟，我哋又要睇翻佢反翻轉係向上趨勢係強嘅嗰度去睇嘅咯喎。咁所以咧，你見到咧呢一轉咧係都有唔少都即係好多強勢股可以玩嘅。而我自己本身個人咧都比較少玩嘅原因係因為我走咗去玩咗美股嗰邊嘅反彈。咁啊，因為美股嗰邊始終強啲，同埋啲個別股票多啲咁樣啦。咁同埋你話佢。當然啦，雖然你呢一轉你覺得佢好勁，而都係嗰句啦，我哋嗰時咧本身覺得佢係熊市嚟㗎嘛，咁所以咧喺熊市嘅情況底下咧，其實我哋都係呢轉都係搏緊反彈咯，就並唔係覺得佢哇一定好勁啊強勢晒，唔會嘅，即係嗰刻你唔會咁樣諗嘅。咁所以咧，其實呢一段你話正常嚟講，我哋係咪一定捉到晒成個好大嘅浪咧？其實坦白講又唔會喎，即係我哋因為搏反彈個注碼其實係有限㗎嘛，唔會好勁啊嘛，好似一個大牛市咁樣7、8成身家都擺落去買牛市咁樣，唔會嘅。咁所以呢一轉咧，我哋都唔係話贏OK 嘅，有贏到嘅，只係未去贏到好似大牛市咁樣，都係偏保守咁樣去參與咁樣咯。咁所以而家呢個狀態咧就係佢好似有少少回調喎咁樣，咁就睇下佢去到20天線定50天線咯。如果50天線嘅，咁佢就偏慢嘅，即係佢個強勢嘅程度嚟講偏溫柔啲、gentle 啲啦。咁如果佢係20天線嘅話咧，咁就勁啦，咁佢算係勁㗎啦，即係算一個勁嘅牛市咁樣，即係又唔可以牛市嘅勁嘅趨勢走上去咁樣㗎，就係咁樣。咁啊，跟住睇埋 美股啦，咁啊我就睇 Nasdaq 咁樣都 OK 嘅咁樣。係啦，嗱，咁你而家 Nasdaq 咧就係佢之前就係啦，嗰一個反彈咧升上嚟啦。咁你見到個反彈其實都好勁嘅，升足咁多個禮拜咁啊，狂升上嚟啦。升完之後咧，而家又係啦，去翻有嗰啲回調位啦。咁啊都係啦，之前你見到咧，如果喺好耐之前咧畫翻條好長嘅線上嚟咧，其實佢而家就啱啱到嗰啲線嗰啲壓力位咯，或者前頂嘅壓力位咧，都係嘅，都係一啲壓力位嚟嘅。咁所以咧，佢有啲合理嘅回調啊、調整啊嗰啲係超級勁合理嘅。咁你見到咁樣啦，即係畫翻條長啲嘅上嚟嘅話就。咁呢個就係啱啱而家拍翻住前頂嗰個位啦。咁所以而家有個回調係好 OK 嘅。咁啊佢因為你見到呢度一路升上嚟咧，其實係好誇張㗎嘛，升足咁鬼多日、咁鬼多個禮拜咁樣。咁所以而家咧我哋就係等佢總要回調嘅，因為咧我哋如果睇翻個1、2、3嘅話咧。
好啦，呢條我哋掹走佢先。嗱，你見到咧呢度一路跌落嚟啦，唔記得之前有冇講過啦？呢度跌落嚟嘅時候咧，佢幾時會跌完咧？就係佢出個1、2、3嘅轉勢就跌完咯。咁咩為之一啦？就係呢度一鏟上嚟呢下為之一啦，即係升穿咗呢條下降軌咁就為之一啦。咁跟住咧，佢總要有一下二嘅。咁而家就係做緊嗰下二啦。咁呢下二會去到邊咧？咁樣唔知嘅。咁當然啦，預期你見到佢暫時如無意外都應該係啲大位，即係85啊、200MA 嗰啲大位會好啲嘅。咁啊嗰度叫做做咗即係掂一掂，跟住嗰度有支持位咧向翻上。咁就叫做做咗個二啦。咁點為之做咗3咧？真係正式轉勢咧，就係升穿翻呢一個頂，升穿翻呢個頂，咁就叫做做咗個轉勢嘅嘢啦。咁就正式咁就叫向翻上咁樣啦。咁做緊1、2、3啦。咁而家係做緊個二嘅，個二去到邊咧？唔知嘅，而淨係知呢一刻咧個夜期夜盤前盤後嗰啲咧，咁而家已經係又即係佢跌到落嚟啦，跟住又升咗咯喎。而家佢係美股佢個盤後盤前嗰啲就。咁所以究竟呢個係咪個二咧咁樣？咁而呢度咧，因為都貼嗰啲50啊50同埋嗰啲唔係黐線唔係50 85同埋200MA 嗰啲啊。咁所以呢度有個大嘅支持咧，個值博率都有少少嘅，就係博佢係咪呢度一彈完之後，跟住咁直衝上去啦咁樣，咁就我又係嗰句啦，咁變翻唔係熊市啦，咁反翻轉嚟睇㗎啦咁樣。咁而當然啦世界各地嗰啲股市即係個經濟狀況都唔係差，都幾好喎咁樣。咁所以你又好難覺得淨係美國同埋香港會唔好咁樣，咁又好似難啲咁樣。咁所以就係咯，我哋期望嚟緊咁我都係做翻個向上趨勢去做啦。咁嚟緊就咁，所以大市就係咁樣嘅。咁而我哋就睇下啲強勢股啦，因為財技股咧，坦白講呢排咧多唔多咧，又唔係好多嘅，即係都係 GO 為主咯。咁如果大家有印象或者識嘅話，咁嗰啲 GO 就而家其實都係企咗喺度，即係冇乜太大特別嘅要跟進嘅嘢，就係啲 settle 位咯。咁就係如果要即係有貨嘅咁啊，繼續 hold 住啦。冇貨咁啊，好明顯啦。嗱，呢啲就係 G.O. 啦，嘭嘭行咁樣升咗上嚟，跟住而家呢度就係 settle 位嚟嘅。咁呢個 settle 位嘅意思就係其實冇嘢嘅，你有貨咪繼續揸住咯。冇貨嘅話，你會唔會有啲朋友就冇貨我想交喎？咁就係呢啲位㗎啦，即係呢啲位就係你可以介入嘅位置嚟㗎啦。咁當然啦，你記得一定settle 嘅意思就係你一定要喺呢度 set 翻啲指示位啦。即係譬如你見到呢支針嗱，你呢一日嗰啲針底穿唔到啦。跟住而家全部喺呢啲底度 settle 緊㗎嘛，即係你見到好明顯呢條線就係嗰條 settle 緊嘅線啦，即係0.25、0.2幾呢啲位就係呢啲 settle 嘅線啦，同埋啲轉價位啦。咁所以你就即係介入完之後，咁你可能呢度低少少，可能2.45咁樣，跟住你就要做個止蝕嘅動作啦，就唔好攞個主要價啦，因為個主要價離得太遠啦。咁所以呢啲位就係一啲你可以參與而又好方便你 set 到止蝕位嘅嘢啦。仲有邊啲咧？嗱，呢啲又係啦，呢啲又係 G.O. 嚟㗎啦，第一日棚咁樣好鬼勁咁樣升咗上去，咁成200-300%咁嘛。而家又係啦，咁樣 settle 緊，咁呢度 settle 得夠未咧？未夠嘅，佢即慢慢再平靜啲會再好啲嘅，係啦。咁呢度你就難定啲嘅，你只可以定呢一個針底啊，呢支陽燭底啊，呢支陽燭底啊咁樣咯。咁呢個就係個距離就係咁啦，有少少遠啲嘅。跟住2440啦，唔好意思啊，頭先嗰兩隻係1943、1948啦，而家2440啦。咁呢個咧就都係啦，都係一個好大型嘅settle 緊啦，整固緊啦。咁有少少偏下嘅，即係佢有少少耷咗落嚟嘅。預期咧點為止好啲咧？就係咁樣上咗，落嚟，上咗落嚟，上咗喺翻上面好啲啲嘅。咁而家佢就走咗落嚟嘅，即係佢穿咗第一層啦。咁而家喺第二層嗰度嘅。咁所以咧呢度係咪一個可以夾嘅位置咧？都可以係嘅。咁如果呢度夾嘅話咧，咁就呢度要做止蝕啦，即係穿咗呢一層就要做止蝕啦。如果佢唔係咧，再跌落去下邊咧，咁如果穿咗呢啲啊，呢兩支陽燭，真係呢個底咧，咁就真係要止蝕晒佢㗎啦。咁啊爭好遠㗎啦成件事。咁所以預期佢可以慢慢行翻上喺上面就好啲啦。咁而財技股其實有闊嘅，你去到呢度其實都真係得嘅，真係冇辦法，因為佢個主要價太低啊。咁所以佢自己本身贏到新主啊，贏硬㗎啦。咁啊只係贏幾多咁解啫。咁所以呢度就小心啲啦。呢個就係咯。所以有科嘅朋友仔又開始要小心啲啦。即係跌穿呢度就起碼 take 少少 profit 先啦。跌穿埋呢度就暫時離一離場，之後佢上翻去嘅時候再睇，咁就會好啲嘅。係啦。咁啊呢幾隻咧仲有冇咧？好似仲有嘅，而唔鬼記得咗啦。睇下揾到先。等下。睇下先。好，等一陣啊，就揾到啦。冇係咯，都係呢幾隻啦。呢隻咧有冇 settle 咧？
8635，有喎，而家佢都係 settle 緊嘅喎，settle 完之後咧，佢慢慢爬緊，即係慢慢跟住呢條50天線爬緊上去。咪當然啦，啲台結股唔好睇嗰啲咩幾多天線啦，而係你見到個形態咁樣慢慢黐住咁爬上去啫。咁呢個都係一個 settle 位嚟嘅。咁又係咧，可以睇翻佢嘅 G.O 價究竟係幾多啦。咁呢度介入得唔得咧？得嘅。咁呢個指示位都係啦，跌穿咗呢一堆嘢咯，即係跌穿咗呢一個打橫嘅區域就要做止蝕啦，係啦，呢隻就係咁樣啦。咁基本上咧就係比較，仲有呢隻咯，8450啦。係啦，嗱呢度咧好明顯啦，呢個成個區間就係佢個 settle 位啦。咁你見到前一排跌咗幾日落去呢度啦，咁喂好難能可貴地啦，跌翻落0.08幾、0.07幾呢度咧，你知道個身處係邊位嚟㗎嘛？係咪？咁Cancer啦，咁亦都知道佢口價係幾多㗎嘛？就係0.06幾咁樣啊嘛。咁所以咧去到呢度咧，其實你個止蝕就係0.06幾咯。咁所以呢啲就係好難得嘅位置嚟㗎啦。咁而家後面咧，佢喺上面行嚟行去咧就唔穿嘅，即係唔穿住啦，起碼呢一刻。咁個市況佢唔係好受影響咁啦。咁所以就呢度咧都係你嘅價位位置嚟㗎啦。如果個指示位就好簡單啦，就定喺呢一堆嘢嘅底咯，即係大概係0.1幾咁樣咯，或者0.105咁樣穿咗就走咗先咁樣咯。之後佢喺下邊 settle 好啦，跟住你喺下邊先入，或者甚至乎佢好近佢個 G.O 價嘅，你咪可以入咯。因為個 G.O 價就係你嘅防守位啊嘛。到時呢度就唔好係 G.O 價防守位啦，因為呢度 G.O 價防守位咧你就好痛㗎啦，成4成幾㗎啦，係啊。咁所以就呢度就唔好啦，呢度仲翻呢個區間啦，跌到落去翻0.7幾啊嗰啲你就其實都冇咩嘢擔心嘅。咁0.6到時咪0.6幾去做止蝕咁樣咯。係啦，咁財技股大致上係咁樣啦。跟住update 幾隻強勢股啦。呢啲就係勁到爆炸啦，6181黃金呢隻係已經係哇好，即係都真係好，你認真嘅呢個買一手都真係好貴嘅，而家好似成5、6萬係嘛？唔係喎，定8萬幾啦，應該要一手。你見到佢就比大市再好啲嘅。因為大市就嚟到前頂啫，佢就直情黐住前頂喺條50 MA 嗰度，即係一彈完之後一有成交，你見到啦，呢度有成交加突破，跟住就爬，連升幾日啦。咁呢啲都係一啲好強嘅上升趨勢。你見到咧呢兩日咧，好似又係唔想走翻落嚟，想繼續彈上去咁樣嘅。咁所以就我覺得個注碼問題啦。如果你個注碼你 OK 嘅，咁呢度你話搏個好短嘅，再彈多1-2棍得唔得咧？我覺得係 OK 嘅。咁而佢有冇機會調翻落嚟咧？又係有㗎嚇咁樣。咁所以呢個就自己小心啲啦。咁所以因為大家閣下自己去考慮清楚啦。咁就睇下佢究竟係而佢繼續爆水咧冇嘢嘅，都係等佢回調咯。咁如果你話唔係喎，即係呢隻真係有啲貴啊。咁所以咧等佢回調翻落嚟，跟住先至做咧，個感覺會舒服啲嘅。咁你6181啦。咁呢隻暫時係呢排最強㗎啦。呢隻都好 Q 勁嘅，呢隻都強到爆炸嘅都。而家佢就都好勁啊！你見到啦，頭先就講咧，如果黐住條20天線一路行上去嗰啲咧，就係好勁嘅強勢股嚟㗎啦。咁你見到佢就一路黐住條20天線係咁行上去嘅。同埋收復得快過個大市好多啦。即係佢呢下一齊跌落去嘅話啦，而佢已經破完身，即係穿完個頂，再穿多個頂。咁所以佢就係勁到爆炸嘅。咁而家咧有少少而家嗱都係冇乜成交㗎。佢升上去嘅時候冇成交係冇問題㗎，因為係啲靚嘢嚟嘅，大家都同意呢個口價位升上去啊嘛。咁所以而家就係冇等佢見到一啲回調嘅時候先至可以處理啦，即係好近條20天線你先至可以試下參與咯。如果唔係你真係好難去介入佢，個指示位好難定啊，太遠啦。又或者你除非你去拆到佢變咗2個鐘頭咁樣，2個鐘頭你揾到指示位，咁你揾到咁可能呢度你就揾呢度咯。即係而家呢一段你就揾呢一度咁樣咯，或者可能揾呢一支足底咁樣咯，咁就得啦。如果唔係咧，你用日線圖咧就太遠啦。1個鐘就好明顯啦，1個鐘嘅話你就見到係呢一堆嘢你就做止蝕㗎啦，跟住呢一堆嘢同埋呢支陽燭都要做止蝕嘅。咁呢個就係一個鐘頭2個鐘頭做到嘅嘢咯。咁你就用翻1個鐘頭2個鐘頭去做啦。咁就係咁樣啦。如果日線圖你見到完全揾唔到㗎，係咪？咁所以就係咁樣啦。呢隻9992，跟住就1530啦，三生製藥嘅。咁呢個好明顯就係升咗幾日好勁，而家就回調翻。咁佢係好有力咁升上去嘅。呢一日你見到好鬼大成交，最大成交呢日咁樣衝上去嘅。咁佢而家回調緊啦，回調到要回調翻有啲支持阻力位先至可以做到嘢嘅。幾時唔知？因為佢而家嚟到啲離開得好遠啦，已經即係離開嗰啲 MA 啊嗰啲天線離開得好遠啦。咁所以就真係要等一等啦。呢個就冇辦法啦，而家比較難介入啦。跟住9995榮昌生物。都係呢啲啊。你見到又係啦，好勁地升緊上去，等回調啦。呢啲就係咁冇辦法做到啦。9863零跑汽車
今日就好大嘅嗱，今日個價位好大嘅回調，而個量唔係好大啦，暫時啦。有幾日前咧就好大個量，而冇乜事。今日就個價位好大，咁就呢度就小心啲啦。呢一隻就咁，所以就等佢睇一睇呢一支燭之後，聽日即係如果佢今日點收咧？如果今日大陰燭收市嘅話，咁聽日就要睇下點啦。因為呢度都係啲支持位嚟嘅，呢個就係20天線咧，再加前面呢啲頂啊，呢啲 set 圖位嘅一啲支持位嚟嘅。咁所以就睇一睇啦，睇下聽日即係今日收成點，再睇下聽日點樣。咁啊，如果聽日佢可以 cover 翻嘅話咧，咁就都可以搏一搏佢會唔會上翻去嘅咁樣。如果唔係嘅話咧，聽日繼續向下咧，咁就要好小心啦。咁佢應該都係繼續向下住先㗎啦，短期。跟住2696復宏翰林係啦。呢個咧就明確少少嘅，可以等多一兩日啦。我自己會選擇等多一兩日，就係佢回翻落20天線嘅時候咧，咁咧就可以開始做嘢啦，咁就會舒服好多嘅。呢一刻咧就尷尬少少嘅，呢一刻就即係佢可以無端端彈上又得，跟住佢繼續回落去都得嘅。咁所以我自己就我個人咧就會保守少少嘅，等佢回翻落20天線啊，20天線同時間又係呢啲咁嘅支持位嘅時候咧，跟住我先至會去做呢個動作咧，咁就會實淨啲個感覺。跟住9899。咩網咩雲音樂，哇好勁喎，同啲9992一樣嘅喎，咁樣冇啊，咁你哋冇嘢做到啊，升到即係今日甚至乎今日係出少少針添咁樣，咁所以就等咯，等一等咯，你都冇咩可以做到。跟住1070 TCL 電子，幾好啊，又係回調中啦，咁啊睇下佢回調成點樣啦。咁你見到咧呢啲係呢一刻好似比較大市弱少少嘅，咁冇嘅，我覺得佢調整都總要嘅。其實已經都好鬼，即係唔係今日比較大市弱啲啲咁解啫。咁而佢成段係勁過大市㗎，即係你叫破頂破頂再破頂咁樣嘅。咁所以呢啲都係一啲好勁嘅呢一段啦，起碼呢一段係個強勢股嚟講，佢好出色嘅。咁所以就再睇一睇，等呢隻就近少少嘅，等多可能一日半日咁就已經可以見到佢就可以做嘢㗎啦。跟住9969樂成建華係咯，一樣啦。你見到呢啲強勢股嘅形態其實全部一樣嘅，都係呢一兩日內要好好地 mon 住佢，睇下有冇機會做嘢㗎啦。175吉利。嗱，今日汽車股就好勁喎，即係跌得好勁喎，你見到全部都好勁啊！咁啊Tesla 比亞迪嗰啲會唔會又係咁樣咧？咁所以汽車股咧就小心少少啦，咁就要即係睇下佢嚟緊呢一兩日個去向係點啦。佢繼續穿落去咧，咁就好唔 OK 嘅啦。如果佢可以收復翻，即係起碼聽日呢一兩即今日推得翻上去，或者聽日可以 cover 有翻支陽燭推翻上去半支嘅話咧，起碼咁樣咧，咁你就會好做好多嘅。如果唔係咧，就等佢跌定咗先啦。如果唔係佢一路跌落去咧，就會好似接飛刀咁樣，即係把刀跌緊落地下，跟住你再接住佢咁樣嘅。因為中煙啦6055好勁啦，你見到佢升咗上去之後咧，其實佢個 set 圖咧喺上面 set 圖嘅，你見唔見到啊？人頭先咧嗰啲 set 圖咧係會落嚟 set 圖再上翻去，落嚟 set 圖再上翻去噶嘛。佢唔係啦，佢呢一段咧就係升得好勁之後喺上面 set 圖，咁呢啲就係勁到不得了嘅強勢股啦。咁啊當然啦，都係而你呢度你都好難做嘅，即係你話你唯一可以做嘅就係睇下可唔可以攞呢一兩支燭嘅燭底。如果真係好想做，覺得佢好勁啊，呢一兩支燭嘅燭底做止蝕咯，再唔係呢一支最大呢一支燭嘅燭底做止蝕咯。而我自己都係嗰句啦，我都係會偏向於揾多佢回調定少少先咯。而家都仲係覺得佢比較尷尬啊。跟住6969，哇好多喎呢排來真係。好，呢隻又係冇啊，勁到爆炸，唔好理佢住啦，咁就。1211，好啦，終於到呢隻最大隻。咁呢隻值得最金添，最大值得最金添。咁呢隻又係小心啲啦。佢同埋佢離嗰條20 MA 咧，真係太遠啦。其實佢會咁樣拉翻落嚟咧，係好正常嘅事情嚟㗎。咁所以係咯，呢度要小心啲啦。咁啊等佢定一定先啦，等佢呢幾日定一定，睇下再睇下點樣啦。睇下先啊，睇下做幾多隻先。1060阿里影業。哇！超級勁大成交咁樣衝上去，咁我呢啲你好難捉嘅。其實呢啲，除非你無端端呢日你會 spot 到佢，而呢日你好難 spot 到佢嘅。所以呢一段咧一定係等第二下回調落嚟嘅時候咧，先至會去睇住嘅。即係而家你要 mon 實佢咯，我哋要3618。幾好啊，回調緊啦，又係咁啊！佢回調得嚟嗰個幅度，即係暫時見佢咧係比較 gentle 嘅，咁啊都係咧等佢去到20天線啦。所以呢排呢幾日要望多少少啦，呢啲強勢股真係，即係睇下呢一轉嘅回調會係回調成點啦。
跟住6855聖醫藥。咁就呢個就亂少少嘅，呢個亂糟糟，感覺上亂糟糟少少咁樣嘅，咁所以就都係冇乜嘢，即係唔係呢一刻要買入嘅嘢嚟嘅。睇下先，跟住就係唔爭在啦。1787山東黃金咁你見到頭先嘅老普就勁好多嘅，咁呢隻就比較爭啲啲，冇佢咁勁，咁都係喺度挑戰緊呢個前頂㗎啦。咁其實都真係冇，總之佢一路升嗰啲咧，我自己就唔做嘢住嘅。係啦，咁大家想搏嘅話就記得定好個指示位去搏啦。1339，勁喎呢隻保險，中國人民保險，之前咧都有揀過佢嘅，都賺過一轉嘅。之前喺唔記得咗呢度啊定邊度嘅時候，咁而家佢又再嚟，哇佢好勁喎㗎啦！而小心啲啊，小心啲佢就係、你見到佢開始嚟嗰條20天線咧都係好鬼遠㗎，所以佢好似1211比亞迪咁樣咧要回調咧，其實係好正常嘅嘢嚟㗎。咁佢就算升多陣咧，佢都係拉回嘅力只會越嚟越大嘅啫。咁啊呢隻，所以就係咯，就小心啲啲啦。2359。藥明康德，咁呢隻就其實係弱啲嘅，你見到升上嚟都係勁嘅，而佢係似恒指咯，即係佢都係未穿到呢個頂啦。頭先佢全部穿晒個頂㗎嘛，咁所以呢係偏弱嘅，咁我自己就會就還好啦，唔一定要揀佢。頭先好多隻揀啦，好，最後一隻1963。又係重慶銀行啦，咁同頭先嗰隻一樣啦，即係勁到爆炸啦，即係同頭先個農村商業銀行一樣，又係勁到爆炸。咁而你都係冇位入嘅，都係等 settle 啦，都係等拉回啦。如果唔係嚟個好尷尬嘅個位就係。咁好啦，今日呢啲全部講晒啦，咁基本上咧就係你見到係勁嘅，即係啲強勢好多呢啲強勢股出嚟嘅，咁而就係可以做嘅嘢反而唔係太多咯，即係都係等佢回調嘅時候先做咯，基本上即係咁所以就基本上呢啲就係要日日 mon 咯，mon 到佢一日到你嗰啲到自己心目中嘅支持阻力位嘅時候，先至做到嘢咯。咁大致上係咁啦，咁港股都暫時 OK 啦，淨係玩港股先都可以啊。咁就嗰啲美股有冇啊？Tesla 嗰啲係點啊？而家 Tesla 你見到其實反而港股嗰啲好似強少少喎。你見到美股呢一段係未夠，即係呢一段啫嚇，即係呢一段仔啫嚇。但當然啦，成個世界係美股勁啲啦。咁呢一段咧呢啲就呢啲都係啲位嚟嘅喎。我反而覺得呢啲位就反而好合理啲喎。即係你見到個指示位近啊嘛，近好多啊嘛。即係指示位可能呢度。落呢度呢一支足底攞多少少不發位，跟住就係個指示位啦。咁所以呢啲反而我自己覺得會好做啲啲啦，呢啲就會咁可能 Microsoft 咧睇下睇一睇，咁嗱腳嗱佢勁過佢哇咩事啊？佢勁過 Tesla 好多啦。你見到呢一隻就即係佢一嘢爆晒上去咁樣啦。咁而家就即係離行離辣咁樣啦。呢隻又係做唔到嘅。跟住係咩 AAPL 係咪 Apple 嘛？Apple 就好渣啦，你見到渣到爆炸，完全係上唔翻去咁樣嘅。咁呢佢淨係想創新低添，即係淨係想穿翻落去添。咁 Apple 就要小心啲啦 ，Apple 就唔係咁好啦。Amazon 都渣啲嘅，都唔係好好嘅，都渣啲嘅。咁所以你見到所以好啲嘅就係 Tesla 同 Microsoft 咯頭先。GOG 係嘛？係啦，GOG。Google 都係啦 ，Google 又係爭少少嘅 ，Google 都唔夠 Tesla 同埋 Microsoft 勁嘅。咁所以如果要做嘅咧，就做Tesla 同埋 Microsoft 啦。Nvidia 嗱呢隻都 OK，呢隻都可以做，即係都近呢啲50或者100 MA 50同埋唔係150同埋200 MA 呢啲支持阻力。咁所以咧呢啲都好做啲嘅，又係咧呢日就呢隻 exact 呢日嘅棍底加啲不發位，就係個指示位啦。係啦，咁所以呢啲就係呢啲幾隻就好做啲咯。Nvidia 啦、Tesla 啦，同埋Microsoft 要等回調啦。咁 Nvidia 同埋Tesla 呢段期間會好做少少嘅。咁當然啦都要小心啊，都係同個美股大市一樣咧，就係123緊1、2緊嘅。咁睇下可唔可以做到個3啦。大致上就係咁樣啦。好，今日就 update 到呢度啦。咁thank you大家，咁下次再見，拜拜。